燉橙只得咳，落鹽未必得，成分改變先係最得。白酒醫咳係使得，究竟加咗啲乜？加乜都得，不過唔係人人都食得。簡單一個衣架，發揮神奇功效，舒緩肩頸痛。想知點解？咁就要跟我哋一齊去大膽假設，小心求證，齊齊拆解止咳偏方背後嘅醫學原理。調查員出動。我呢一個羅漢果水，我成日飲可以醫咳㗎，即係咧有咳就係醫咳，冇咳嗰陣時啊潤喉咯。羅漢果偏涼啊，如果你有痰，飲咗嘅話越飲越咳啦。計我話咧，飲呢一個蜜糖加蒜頭係最好啦。聽中醫師講啊，叫我戒甜啊，唔可以食甜嘢啊。哇，蜜糖水，信唔過熱水壺，加啲熱水入去，煲到佢好滾，然之後啲蒸氣咪飆出嚟嘅。一出蒸氣嘅時候係咁吸係咁吸，哇！吸完之後咧，唔單止止咳啦，條氣管順翻晒啊！聽到啦，每個人心目中都有佢哋自己認為嘅真相。你以為食橙會咳，偏偏好多人食完冇事，但其實真相只得一個。真係越大越好咩？真係膚淺。根據本人嘅經驗嚟講，其實細有細嘅好，最緊要咩啊？內涵啊嘛。咦，講緊咩啊？做咩？你以為我哋講緊啲咩？呢個時候咁樣衝出嚟嘅？橙你有冇興趣啊？做乜無端端討論個橙咧？因為咧，聽人講燉橙係可以止咳啊嘛。你聽下嘉琪又咳啦，所以咪諗住燉幾個試下咯。喂，橫掂要試，預埋啲街坊啦。橙你成日都食㗎啦，睇下呢個有啲咩特別先。鹹鹹地，好似有少少鹹鹹地，有少少金金地咁樣啦。西柚咁樣。西柚。點解啊？因為有啲哇，好鹹。會到係咩嚟？鹽燉橙。止咳咯。係。咁你覺得入邊有咩成分？點解真係止到咳？佢嚟講咧，個橙咧係攞鹽咧揼落去燉咯，燉1個鐘頭咧係止咳噶嘛係。因為佢攞鹽啊嘛，燉啊嘛，燉咗佢，跟住咪老火咯變咗。啊！啲人話食橙係會惹痰噶嘛，但係點解將一個橙加啲鹽再攞去燉嘅話就可以止咳咧？燉橙止咳之謎即將解開。等我幫你哋拆解一下啦。首先我哋會用一個冇燉嘅橙啦，同埋一個燉咗嘅橙。燉嘅橙我哋會點做咧？通常我哋會加1茶匙嘅鹽啦，將佢燉30分鐘。然之後咧就將冇燉嘅橙嘅橙汁啦，同埋燉咗嘅橙嘅橙汁作一個成分嘅比較，就可以知道你哋想知嘅嘢㗎啦。燉橙火拼新鮮橙，結果會係點？好啦，博士，我哋而家燉完個橙，再抽埋橙汁啦。而家應該點 check 咧？其實我哋可以做一個最簡單嘅實驗先啦，就係用呢個 pH meter 嚟測佢哋嘅酸鹼值。咁呢個數字高低又代表啲咩啊？個數字越細咧，就係代表越酸嘅。先睇下新鮮橙嘅 pH 值係3.80，咁燉完又係幾多咧？原來燉完會再低啲，只係得3.25咋。點解反而燉咗嘅橙會再低啲嘅咧 pH 值？如果想再知多啲咧，我哋就要再做多一個實驗啦。好啦，我哋已經分別將燉咗嘅橙汁啦，同埋未燉嘅橙汁放咗落去呢個樣瓶嗰度，然後我哋就可以用呢部 HPLC 機嚟進行分析㗎啦。通過 HPLC 可以進一步檢測新鮮橙同燉橙嘅橙汁入邊水溶性物質嘅變化。上邊呢個圖譜咧就係新鮮嘅橙嚟嘅，下邊呢個圖譜咧就係加咗鹽燉30分鐘嘅橙嚟嘅。咁我哋發現到2樣嘢。第一樣咧，我哋發現燉咗嘅橙咧嘅果酸比新鮮嘅橙咧係少咗大約10至15% 嘅。咁第二個發現咧，我哋發現到燉咗嘅橙咧比新鮮嘅橙嘅維他命 C 咧係多咗20至30% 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頭先做個pH 值嘅測試咧，點解燉咗嘅橙嗰個 pH 值係低咗咧？因為維他命 C 佢係一個酸性物質嚟嘅。嗱，咁燉橙咧係會多咗維他命 C 噶嘛？係咪因為咁樣可以幫助到止咳咧？其實維他命 C 咧係一種抗氧化物嚟嘅。佢會清除我哋身體多餘嘅自由基啦，咁就修補翻我哋嘅細胞嘅。首先講新鮮橙先啦，咁其實新鮮橙入邊咧係含有好多果酸啊、檸檬酸啊、水楊酸啊等等，咁所以咧好多時其實食咗咧反而會刺激一個人咳得更加犀利嘅。咁但係咧就如果你燉過之後咧，咁呢啲果酸咧就會減少啦，咁的確咧可能係冇咁刺激嘅。
咁博士啊，我見咧好多人咧都會食埋嗰個橙肉㗎。咁頭先咧我哋咧就知道呢個橙汁一燉咗之後係有變化啦。咁橙肉係咪都係咧？我哋做個實驗睇睇啊！博士先將橙肉同橙衣用攪拌機打碎，再加入有機溶劑，將橙肉同橙衣當中嘅黃酮素提取出嚟作檢測。經過5日嘅實驗之後咧，我哋檢測咗燉咗嘅橙同埋普通嘅橙嘅橙肉同埋橙衣。上邊嘅圖譜咧就係普通嘅橙，下邊嘅圖譜咧就係燉咗嘅橙。我哋發現到燉咗嘅橙裏邊嘅其中一種黃酮素5甲氧基黃酮，比普通嘅橙多咗5倍。其實5倍係一個好顯著嘅升幅嚟嘅。5甲氧基黃酮其實係咩呢？佢係一種抗氧化物，根據文獻記載，佢有消炎嘅作用。咁而橙，尤其是橙皮同橙衣咧，就其實含有類黃酮素同埋橙皮油。咁呢啲物質咧，其實都係一啲有抗氧化、有消炎作用嘅一啲物質嚟嘅。咁所以理論上咧，用咗呢一啲物質，有機會咧係對止咳有一定嘅功效。將燉橙同橙汁徹底化驗之後，得出3個重點。第一，燉完嘅橙汁嘅果酸會少咗，減低刺激性，令咳嗽減少。第二，燉咗嘅橙出奇地維他命 C 有增冇減啊！而當維他命 C 同黃酮素配合使用，功效就可以加倍發揮啦。第三，橙肉同橙衣含有黃酮素同橙皮油，燉完嘅橙黃酮素比冇燉過嘅橙多出至少5倍。就以上3點可以解釋到，橙汁同橙肉經過燉煮，成分係會改變，黃酮素嘅增加成為燉橙可以舒緩咳嗽嘅重點啦。人人都食燉橙，唔通人人都食得燉橙咩？有好多人咧咳嗽咧會試燉橙，但原來燉橙咧都唔係個個都適合嘅喎，佢淨係適合一啲熱咳啦，同埋感冒後嘅咳嗽。寒咳嘅人食咗燉橙之後咧會越嚟越咳㗎。咁最主要係因為咧燉橙加鹽之後咧，其實咧偏性會比較寒涼一啲。咁患咗寒咳嘅人食完之後咧，會因為寒氣加重咧而越嚟越咳㗎。啲咩偏方？你咳嘅時候俾啲咩你食？我開過，點整法咧？擺落去滾幾下就得啦，跟住再可以俾菊花。飲鹹柑桔水咯，咁配咯，燉呢一個出嚟咯，同埋煲牛魚肉咯，湯定係咩？湯嚟嘅。咳咧，我就會燉橙咯。燉橙不特止咧，燉咗出嚟你要加2滴威士忌落去。咦？呢個我唔知係咪嗰個威士忌係止咳嘅，咁加落去咁樣食咧，喂真係得㗎喎，止咳啊，有陣時感冒啊咁樣樣。好嘅，阿姐姐啊，有冇啲大隻啲嗰啲衣架啊？服裝姐姐啱啱行開咗喎，你要大隻啲衣架做咩？衣架梗係用嚟掛衫啦，唔通掛住你咩？其實你以為衣架淨係用嚟掛衫咧？咁嘅諗法實在太膚淺啦！佢仲有另一啲用途㗎。其實可以用嚟舒緩肩頸痛㗎。神奇衣架，我知道衣架嘅用途，舒緩肩頸痛就梗係咁做啦。一定唔係咁用間尺都得啦。Valerie 啊，咁點樣用個衣架去舒緩個肩頸痛咧？其實咧，正確嘅方法咧，應該首先屈一屈個衣架先，咁令到呢度有一個特點啦。咁之後咧，呢個特點咧就按壓住頭呢個太陽穴嘅位置。你可以試下箍落去頭。成個箍入嚟啊！冇錯啦。點解要按壓住呢個太陽穴咧？咁其實咧，太陽穴咧正正係我哋呢個上斜方肌，我哋成日肩頸膊痛嗰個位置嘅肌肉嘅反射點嚟嘅，係一個叫遠端反射點啊。咁當你按壓住呢個反射點咧，可以自然咧放鬆咧呢一組肌肉，因為神經線會下住一啲信息叫佢放鬆嘅。都市人咧，除咗有肩頸問題之外咧，唔知點解咧，有陣時企下咧，成個人歪咗嗰啲膊頭咧，唔係平嘅喎，點解會咁樣咧？呢個咧係因為咧我哋嘅長期姿勢唔好啦，久而久之咧，我哋成日側咗一邊咧，個身體嘅大腦咧就有一個錯誤嘅信息啊，就以為咧側咗身咧係一個正確嘅姿勢。當你想調整翻去嘅時候咧，佢又會咧慢慢自然偏側翻嘅喎。所以咧有陣時有啲人都唔察覺自己咧側咗身，以為自己係正確姿勢㗎。咁大件事，我做人要好正直㗎嘛。咁點樣可以令個人直翻咧？想知自己嘅姿勢有冇錯，就做個小測試啦。先企喺一塊好多橫線嘅板前面，睇下自己會唔會有頭傾側或者膊頭高低嘅情況。如果有嘅話，咁就代表大腦有錯誤嘅信息啦。點樣去糾正咧？其實我哋都可以試下用衣架呢個方法啦，按壓住呢一個遠端嘅壓力點啦。當個肌肉平衡翻嘅時候咧，久而久之配合埋拉筋運動咧，你就會慢慢可以調整翻自己嗰個正確姿勢翻返去中間㗎啦。衣架按壓法係喎，咁按壓住呢度，即係因為用衣架咧都有啲複雜同埋危險啊。咁各位屋企嘅小朋友如果想做嘅話，記住有大人嘅陪同先好做啊。當大家覺得飲酒會傷身，
偏偏我就要拆解點解白酒可以舒緩咳嗽。唔信，留低睇咯。哇，陳醫師啊，我聽講咧，你最叻係止咳嘅喎，係咪有啲咩偏方教我哋啊？睇佢咳得好嚴重啊！不如我哋今日整一個冰糖燉檸檬啦。冰糖加檸檬係偏方。首先咧，我哋要將個檸檬咧揾鹽水清洗咗佢表面嘅污垢啦，同埋蠟質先嘅喎。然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去咗個檸檬嘅頭同埋尾啦。切片，將檸檬入邊嘅核咧，同時間咧就去除咗佢，一層檸檬，一層冰糖咁樣咧，去放入個燉盅入邊。但係我唔係好明咧，點解檸檬加冰糖可以止到咳嘅咧？喺中醫嘅角度嚟講咧，檸檬咧係味酸甘嘅，佢有一個化痰止咳、生津健脾嘅作用。冰糖咧性質都好平和，入肺經嘅，所以兩隻食材加埋咧就可以一個化痰止咳、潤肺嘅作用啦。不過我聽聞咳咧唔應該食甜嘢嘅喎，點解仲落冰糖咧？嗱，如果我哋咳嗽好多痰嘅時候咧，係真係唔應該食甜嘢嘅喎，因為咧甜嘢咧係會惹痰嘅。咁但係當如果我哋係燥咳嘅時候，冇痰嘅時候，我哋要用潤肺嘅方法，我哋用少冰糖或者蜜糖咧去潤翻個肺，將啲痰吐咗出嚟咧，我哋嘅咳嗽咧就會自然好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我有陣時咧屋企冇晒啲黃檸檬啊，我用青檸得唔得㗎？想問下你咧，其實檸檬同青檸有咩分別咧？嗱，青檸嚟講咧就比較酸啲，適合我嚟做沙律。咁呢個檸檬咧就適合我嚟沖嘢飲，同埋我嚟普通清潔用嘅。如果冰糖燉檸檬，我用青檸又得唔得啊？但如果你冰糖燉檸檬用青檸咧，個味道又可能比較酸啲，咁啊都係適合翻用呢個檸檬會好啲。哦，咗啦。話你啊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已經搞掂晒啦。跟住我哋要燉幾耐啊？我哋要燉12個鐘頭嘅喎。塊檸檬係咪要食埋佢先好㗎？最好啦，因為咧嗰個皮咧係可以有化痰嘅作用嘅喎。哦，酸唔酸？唔酸喎，幾好味喎。甜甜地。索晒啲冰糖。咁如果我本身唔係好中意食冰糖檸檬啦，又或者我真係好多痰啊，咁我可以食啲咩咧？試下呢個雪梨白酒喎。白酒加雪梨究竟係乜嘢止咳偏方？其實我哋唔係用西洋白酒嘅喎，我哋用中國白酒喎。咁點算啊？唔緊要，我作為一個專業嘅 chef，我廚房梗係有中國嘅白酒，米酒得唔得？米酒啱啊，因為咧30到50嘅酒精濃度咧，先可以有效咁樣釋放出雪梨入邊咧止咳嘅成分嘅。中醫嘅角度嚟講咧，雪梨咧可以潤肺止咳嘅，適量嘅白酒咧可以咧幫我哋消除疲勞啦、舒筋活絡啦，幫我哋改善肺部嘅血液循環，令到我哋嘅咳嗽咧都會快啲好嘅喎。洗乾淨咗個雪梨啦，去芯，擺滿咗個玻璃罌之後咧，就加白酒密封，浸1個星期之後咧就可以飲噶啦。你嘅份量咧都要多啲先得嘅喎，反而咧有酒精敏感嘅人咧就要小心啲啦，就唔可以飲呢個酒啦。平時見啲街市有好多唔同梨噶嘛，有日本水晶梨啊，有韓國風水梨啊，仲有嗰啲咩天津鴨嘴梨噶嘛，其實咁多梨有咩分別咧？我想問下咧，呢度有幾多款梨啊？呢個係鴨梨、黃金梨、分鐘梨，呢個就係冰糖梨。咁有冇話咩梨咧？有啲咩功效咧？呢啲攞嚟浸酒啊！即係浸酒咧，就攞呢個鴨嘴梨啦。係點解咧？可以飲止咳嘅。浸1個禮拜嘅雪梨白酒真係可以止咳，係真唔係啊？喂，咁我斟到大家一齊試下啦，好唔好啊？哇，好啊！想問聲咧，係就咁飲啊，定係點樣飲法嘅咧？就咁飲又得，但係咧，如果覺得咧太過濃烈嘅話咧，可以加啲水咧落去稀釋佢嘅。最好咧，連個雪梨都要食埋。哇，嘉琪，你尋晚同我打完邊爐之後，而家有幾聲咳喎？你冇嘢啊嘛？唔好嬲啦，唔好嬲，斟杯暖水過嚟啊！邊有力再嬲你啫？搞到咁啦都。唉，嚟，飲杯暖水啊！一陣。剛才聽到咧話你喉嚨有啲唔舒服喎。嗱，唔舒服啊！如果好唔舒服咧，我哋加啲粗鹽落去，攪勻佢先至啷口。喉嚨痛升沙啞，1斤鹽就搞掂晒。如果你咧淨係口腔有少少唔舒服咧，就係啷外圍。如果你個喉嚨咁深咧，啷深啲。嘉樂仔，你講得冇錯啊！
用鹽水咧係可以舒緩喉嚨痛㗎。首先，鹽本身咧係有殺菌嘅功效，如果對喉嚨發炎啊、生痱滋啊，咁佢係有消炎殺菌嘅功效，仲可以增加康復嘅速度。用鹽水啷口有幾樣嘢要注意㗎。首先揀鹽方面，因為粗鹽雜質比較多，幼鹽相對成分較純，亦都容易溶解，所以用幼鹽係比較適合嘅。第二，水嘅溫度亦都唔可以太熱，用30至40度嘅暖水就啱啱好啦。不過記得鹽水嘅濃度唔好太高噃，250毫升嘅暖水落半斤茶匙鹽就夠㗎啦。每次啷口大約20秒，每2至3個鐘頭啷一次口，幫助舒緩喉嚨痛㗎。哇，有鼻塞嘅話，咁有冇啲咩偏方救下我啊？咦，咁樣咧用鹽就唔夠啦。嗱，我嗰陣時咧試過用啲藥油啊，滴落啲熱水度，跟住咧擺埋個鼻度，索嗰陣味，哇！咁就由呢度鼻哥窿通到上去頭頂，我就喉嚨落到脊椎，真係即刻通晒，乜都通晒。咁我哋所知道藥油咧，裡面好多時係有啲叫做薄荷露嘅成分咧，係會有通鼻塞、收縮鼻膜嘅功效。咁所以用呢個方法咧係有幫助㗎。睇下你嘅雪櫃先，好肚餓啊！我有嘢預俾你啊！嘉琪，你冇嘢啊？你拍咁多廣告使唔使咁慳啊？個雪櫃係冷飯、意粉。哇，仲有嚿凍番薯喺度，有冇陰公啲啊？你想唔想 fit 啊？想 fit 就要食呢個凍番薯。咩話？凍番薯可以 keep fit？ 食凍番薯可以 keep fit？ 係啊，因為其實煮熟咗再雪凍翻嘅番薯啦、意粉啦、飯呢啲澱粉質類食物咧，其實會有一種抗性澱粉嘅形成。我哋身體咧其實吸收唔到呢啲抗性澱粉嘅，所以就會排翻出體外啦。咁同埋咧就會有一個係膳食纖維咁樣嘅作用㗎。咁其實咧就會增加我哋嘅飽肚感啦，同埋幫到我哋控制食慾。但係就唔好單靠抗性澱粉去 keep fit 喎，因為成效就唔太大啦。咁大概只有5%嘅澱粉質咧會變成抗性澱粉嘅啫。麥包梗係配花生醬㗎啦，花生醬梗係配西多士㗎啦，點會配麥包啊？呢條偏方咧我諗出嚟㗎。麥包加花生醬係偏方，信唔信得過啊？麥包加花生醬有咩神奇功效？好多素食者咧，其實都會欠缺咗一啲完整嘅蛋白質嘅。其實花生醬啦，係一啲豆類啊、果仁啊咁樣，加埋一啲穀物類嘅，例如麥包啊咁樣咧，就可以互補不足啦。咁其實咧，加2茶匙嘅花生醬落去個麥包上邊咧，已經可以令身體吸收多80%嘅蛋白質㗎咯喎。咁而且麥包咧亦都高纖少少啦，亦都可以幫我哋預防便秘嘅。嗱，紅腰豆、沙律、菠菜，仲有番石榴，你都食得幾偏嘅喎。咁唔係點叫偏方咧？哇，好朋友你真係好唔熟我。我作為一個熱血嘅男子咧，我中意食嗰啲熱辣辣嘅飯啊。呢啲咁嘅凍冰冰嘅沙律，即係唔係我 favourite 咯。喂，我就見你咁瘦，9成9同我一樣係貧血㗎啦，所以我專登留俾你㗎。呢啲生冷嘅沙律可以對貧血有幫助？係啊，菠菜、紅腰豆、番石榴可以幫助貧血。係啊，其實咧有缺鐵性貧血啦，或者係一個便秘嘅人士咧都啱食嘅喎。因為其實我哋人體咧吸收一個植物性鐵質嘅功效係好細㗎咋。咁如果我哋加埋一個維他命 C 豐富嘅嘢食啦，咁其實就可以幫到我哋吸收嘅喎。菠菜啦、紅腰豆啦，咁就係豐富鐵質嘅嘢食啦。而番石榴咧就係水果入面咧最豐富維他命 C 嘅，咁加埋一齊食咧就可以吸收到啲鐵質啦。咁而且咧佢哋都係豐富纖維素啦，咁亦都幫到我哋預防便秘㗎。好多人都話有病出身汗就會快啲好，究竟可信性有幾高？就住呢個問題，請出今日2位擂台主角。西醫代表有盧浩然醫生，中醫方面就有丁豪。有啲人就話啦，出身汗咧個病都會快啲好嘅喎。阿丁醫師係咪真嘅咧？出汗呢一樣嘢啦，咁我哋中醫常用嘅治法裏面，其中一種叫做汗法。汗治法係乜？當人咧受到風寒感染啊，俗稱冷親啊、吹親啊，侵襲皮膚表面咧，中醫就會透過一啲辛溫啦、發散嘅解表藥物啦，令到患者微微出汗啦，從而達至咧將病邪驅散啊。其實喺我哋西醫嘅角度咧，就出汗本身就冇一個治療嘅價值嘅。病咗出身汗冇用？咁出汗只不過係一個結果嚟嘅啫。咁以前啲人就係好直觀咁睇，你啲病邪喺表面。咁佢離開外界最近嘅當然係皮膚啦。咁佢出汗啦，咁佢就自然好啦。我哋嘅角度就係對小朋友咁做係有個潛在危險嘅。高溫係有機會令佢發生痙攣，我哋叫小兒驚風或者叫熱痙攣。
咁所以如果太細個小朋友咧，就千祈唔好用一啲方法去焗熱佢。西醫講呢啲，咁中醫可以點反駁？我哋要睇翻個體質啦，去出汗嘅原因啦，出汗嘅量啦，去到做嘅。有一個觀察就係見人哋即係一出汗就好啦，咁就將個因果關係即係好似阿丁醫師咁講嘅調轉咗。中醫用出汗做治療手段，西醫就覺得唔係嗰回事啊。至於降溫方面，大家立場又係點？去到降溫嘅，我哋都唔建議話一下淋啲凍水落去。你想象一下，你燒紅嚿鐵，突然間一下子抌落水嘅話，嗰嚿鐵都會散啦。敷頭只係一個局部嘅冷卻方法嚟嘅啫。反而咧就係如果個高燒嘅情況太犀利咧，好多時代表身體嘅反應係來自於一啲好重大嘅病因。咁所以咧高燒咧，我哋較為傾向咧要即刻揾醫生睇，做一個正確嘅診斷。中醫焗汗就要揀體質，西醫高燒就要揾病因。總括而言，一種病都可以有兩個治療方法。中醫好定西醫信得過？睇你點揀啦！浩浩，知玲啊，我有啲嘢咧就好想請教你。有啲咩你就快啲同姐姐講，姐姐幫你解答啊！但我個 friend 咧，其實佢好想知韓國人咧係咪會食鰻魚飯嚟壯陽嘅咧？鰻魚都可以壯陽？你個 friend 點知啊？真係可以壯陽㗎，使乜怕醜啫？嗱，所有韓國人咧都知咧，鰻魚咧係可以壯陽嘅，原因係咧個鰻魚佢哋覺得即係好呢個營養啦，好高蛋白質啦，好滋補啦，所以咧就認為係可以壯陽嘅。你知嘛？喺韓國咧有好多啲鰻魚嘅專門店，係專食鰻魚嘅，有鰻魚燒烤啦，有鰻魚飯啦、鰻魚湯啦，等等等等等等。咁有冇話咧食邊個部分最好嘅咧？吓！你咁後生就咁需要啦？唔係，我個 friend。我梗係成條鰻魚嘅尾部啦。嗱，滋補力強，有精華所在喎。所以咧喺韓國咧嗰啲 wife 即係太太咧，每次食鰻魚嗰時一定會夾條尾俾佢嘅拆嘢啊食㗎。燒皮可以止痕，漂白水同皮膚都可以扯上關係，辣到爆嘅泡菜竟然可以護膚，齋聽到呢度你已經覺得好瘋狂啦！想知道非一般偏方背後嘅醫學原理，下星期你識做啦，Mark實你。